後生唔會買咁多嘢，老咗多嘢買啲嘢玩。買嘢咁，梗係而家都係睇健康嗰啲咯，好似類似食嘢啊、用嗰啲都係以健康為主要目的。買多啲就唔會買多啲啦，因為買多啲要俾人鬧㗎，唔好買咁多啊，只係有需要嘅買咯嚇。喺90年代、千禧年代打拼完咧，佢哋其實都有好多積蓄。咁其實而家嘅銀髮族係都好肯使錢嘅，係啦。健康方面啊要㗎，因為一個人嘅身體咧就老化咧，所有嘅地方咧都有係退化嘅。有陣時又覺得冤痛啊、攰啊咁啊，買啲保健貼啊嚟貼下啦咁樣啦。手掌啊或者係浴室嘅設備啊，咁啊係要買嘅，一定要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危險嘅。電動嘅交通工具啦，即係輪椅啊，我諗都要需要嘅，持手持刀都要需要啊。各方面嘅安全設備咧，都係有需要嘅。即係如果你真係身體有啲問題嘅，比如話頭先嗰邊有個脊椎嗰啲儀器啊，咁你如果係脊椎唔好嘅，或者係平時成日背脊痛嘅，咁你可能就會考慮睇睇嗰啲嘢有冇幫助咯。比如話你膝頭哥痛嘅，咁你可能睇下呢啲可以幫助你膝頭哥行路容易啲嘅，用啲高科技嘅產品適合你嘅，你就會買啦。係啊，咁我自己本人我而家暫時都 touch wood 都未有呢啲問題，咁我就會睇下，我了解下有啲乜嘢 available 喺呢個市場，咁到我需要嗰時，或者我屋企身邊有朋友需要嗰時，就可以同佢哋推介咁樣咯。幫助人哋即係舒緩嗰啲骨痛嗰啲咧，我頭先見佢整咗個膝蓋嗰啲可能會。我哋老人家啱喎。旅遊其中一個啦，希望就係去啲地方有啲休閒啲嘅旅遊，主要就睇大自然啊，放鬆啲嘅啊。另外如果有咩運動咧，即係老人嘅運動嘅旅遊啦，即係譬如去同啲唔同各地嘅人打下波啊，即係比較輕鬆啲嗰啲匹克球啊，諸如此類，我都會有興趣嘅。即係網購嚟淘寶啦，乜都買㗎，其實即係冇乜時間出街行咁咪網上買。好容易啫嘛！醫藥嘅知識啦，有或者物理治療方面嘅知識啦，即係睇下不如多啲嘅產品，令到我哋健康啲啦。即係都 keep 住有好多人嚟試都冇停過嘅，係啊！我哋呢個產品咧就係行走助力機械人啦，因為即係始終香港人口老化比較勁啦，咁就都好多老人家咧住喺一啲唐樓嘅地方。除此之外啦，始終佢哋嗰個身體嗰個機能會退化咧，有機會令到佢哋唔想出街喎。咁我哋點解有呢嚿咧？就係想令到佢哋衰退嗰個速度可以減慢啲。咁啊，令到佢哋可以去多啲地方，唔同去睇下或者去旅行都可以着住佢，去得行得遠啲咁樣咯。今日咧，我哋見到攤檔其實人流都幾多嘅，因為我哋主要做台灣花蓮嘅慢活養生遊學團，係俾長輩嘅。最主要就係話佢哋唔係走馬看花，通常嚟話去台灣去7日又好啦，去6日，咁佢哋一個地方就留1日。咁但係我哋呢度係一個地方，佢留6日5夜，同埋我哋有好多嘅工作坊，去嘅人全部都係長輩嘅，50歲以上，一團係10到18人啦。咁佢哋講哇，可以一班長輩一齊去玩啲咁有趣嘅嘢，好有期待咯。主要就係疫情之後啦，大家可能唔係淨係想買啦，大家對身體嗰個健康、心靈嗰個健康覺得更重視，咁佢哋對我哋嘅關注就高咗好多咯。